大家好嚇，又係我係阿 Sam，我係 Felix。喂阿 Philip，我嚟傾一傾，除咗訓犬之外嘅其他啲興趣啊，你除咗訓犬之外，是否仲有訓練其他動物嘛？有啊，有訓練猛禽啊。猛禽？哇！你可以講講咩為之猛禽啊？如何開始接觸猛禽啊？猛禽咧，其實就係講緊一般人講嘅鷹啦，雕啦，隼啦，梟啦。梟可能咧唔係咁常用咧，其實即係講貓頭鷹啦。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所謂一代梟雄咧，嗰個梟字啦。但係呢個真係要查字典先知啊！咁同埋仲有鷲啦，鷲即係禿鷹或者鴨鷹啦。咁呢啲咧都係叫做猛禽。英文咧佢叫做 birds of prey， 即係佢係專門去捕獵去捉其他動物嚟到食嘅。咁你可能會問咧，咁譬如嗰啲 kingfisher 嗰啲釣魚郎啊，或者嗰啲鸕鷀啊，佢都係捉嘢食㗎啦，捉魚食咁樣㗎啦。咁點解特別猛禽就叫 birds of prey， 而譬如釣魚郎啊、鸕鷀又唔係咁樣叫咧？其實因為咧，猛禽裏邊咧有好多種咧，佢係專食翻鳥類嘅。咁其他嘅猛禽佢雖然會食肉啊、食下老鼠啊、食下魚咁樣啦，但係佢專門係針對食鳥類嘅咧，咁就比較少。咁所以歸納起嚟咧，我哋統稱咧。叫頭先我哋講嗰幾個種類嘅雀鳥咧，都叫做猛禽咯。咁猛禽有乜嘢訓練嘅領域啊？猛禽咧，遠古嚟講啦，佢主要係得一種功能啦，就係要嚟揾食，係配合人去打獵。打到呢個譬如一隻鹿啊或者野兔啊咁樣嘅時候咧，咁樣人就當然食大份啦，人咁重，咁而嗰個猛禽咧就食細份啦。咁即係對人嚟講係細份啫，對隻猛禽嚟講就好多㗎啦。咁呢一個係鷹獵，係一個遠古時候開始就有嘅一種嘅狩獵方法啦。咁現代嘅話咧，有可能咧，聽眾會去過一啲動物園啦，或者一啲比較特別嘅主題公園啦，咁可能裏邊咧會有猛禽嘅展示啦。所謂展示咧就唔係淨係咁擺佢出嚟咁簡單喎，直頭係咧嗰個猛禽咧會喺一個看台嗰度咧。配合埋呢個馴鷹師啦，嚟做一啲飛行嘅表演啦。呢一個就叫做 display 啦，呢個係第二個領域啦。咁而第三個領域咧就係有少數嘅人咧，佢可能佢本身對打獵冇興趣啦，又或者佢冇獵地啦，佢唔係住喺一個可以狩獵嘅地方啦。咁但係咧，佢又想去訓練猛禽喎，咁呢一種可以叫做 pleasure flying 啦，即係興趣咁樣飛行啦。咁其實仲有第四種，呢一種咧就算喺好多嘅大城市咧，可能都會見到。咁但係西方就會多見啲驅鳥隊，或者係一個害蟲嘅控制。咁譬如咧，一啲機場啦，飛機咧係好怕乜嘢嘅咧？有句香港人有句説話，哇咁啱得咁巧，飛機都會撞紙鷂。撞紙鷂咧就唔係咁多，但係咧撞雀鳥咧就真係會出事啦。過去幾十年嚟咧，世界上有一啲飛機嘅故障咧，有時候都係因為雀鳥喺個飛機飛行嘅時候咧，衝咗入嗰個引擎裏邊咧，而令到引擎發生故障啊，令到可能有意外啊，或者有緊急降落咁樣啦。呢一個係對航空業嚟講呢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啦，要特別去注意啦，因為會出人命㗎嘛。
咁樣喺一啲西方嘅國家咧，佢係特別會有一隊驅鳥隊嘅。所謂驅鳥隊咧，佢哋係會用獵犬同埋猛禽啦，進行驅鳥嘅工作，即係將機場上面其他嘅野生嘅雀鳥咧趕走啊，甚至乎捕捉嘅。咁除咗機場之外咧，仲有一啲譬如食品嘅製作工廠啦，因為佢呢啲咁嘅大型嘅 warehouse 咧，佢可能因為個範圍大啊，佢打開咗道門去做運輸嘅時候咧，有時候會有啲雀鳥啊，譬如啲野鴿啊，即係我哋叫佢白鴿啊，但係佢唔一定係白色㗎啦，嗰啲鴿啊 pigeons 啊，飛咗入去啦，麻雀啦、烏鴉啦，咁可能飛入去佢偷食裏邊嗰啲食物啦，或者佢築巢喺裏邊啦。咁如果你食物加工嘅時候啊，佢好多雀屎咁屙咗落嚟唔掂噶嘛。咁你用槍去打咧，你室內嚟噶嘛，你點打啊？你打中佢就話啫，你打唔中咪打穿嗰個天花板，打穿屋頂亦都唔得噶嘛。咁為咗你要捕捉佢，要趕走佢，又唔會用槍打到嗰啲咁嘅財物咧，所以有時咧就會用驅鳥隊啦，用猛禽去捉或者去趕走呢啲咁嘅不速之客啦。哇！聽落嚟好有趣，哇！可唔可以講解下呢個鷹獵嘅歷史咧？佢係點樣發源喺邊度嘅咧？其實咧，據一啲考古記載啦，一啲文獻啦，同埋歷史嘅記錄啦，鷹獵咧好大可能咧係由遠東，即係其實我哋華人都有份嘅嚇，由遠東咧咁樣通過中東咧再傳去歐洲嘅。咁據一啲記載咧，其實鷹獵咧係人訓練動物最早嘅一個項目嚟嘅，比訓練狗、訓練馬更加早。佢個歷史咧好大可能係幾千年㗎啦嚇。咁當時主要就係因為揾食啦，咁人係需要攝取唔同嘅食物嚟到生長啊，同埋進行新陳代謝啦。咁其中一個food source 咧就係肉類啦。咁但係如果你淨係靠人，因為人嗰個體能有限啦，我哋雖然比較聰明啦，比較有智慧啦，咁但係我哋嗰個體能啊、力量、速度上面都係同好多野生嘅動物係比唔起嘅。咁為咗能夠令人係更加容易獵食咧，咁遠古嘅人咧就發現咗咧，我哋可以捉呢啲鷹啊、隼啊、雕啊嚟幫我哋手去捉呢啲動物嚟到食佢嘅肉嘅。咁我哋只需要咧同呢啲猛禽一齊合作。人嘅優勢就係咧，可能佢比較有組織性啦，佢通過嗰個組織能力啊，同埋自己嘅智慧咧，佢可能會知道邊度獵物啦。咁而猛禽佢又有好鋒利嘅爪啦，好強而有力嘅嗰啲腳趾啦，好鋒利嘅嘴啦。咁同埋佢嘅視覺咧，係高出人嘅好多倍嘅嚇，可以望好遠嘅嘢嘅。佢對呢啲動物嘅動靜咧，亦都好敏感啦。咁所以兩個一齊合作嘅時候咧，能夠打獵成功咧，係比起單係人啊，或者單係猛禽啊嗰個機率咧係勝出好多嘅。咁呢個鷹獵如何分類啊？係咁樣嘅。一般嚟講咧，鷹獵咧可以分開兩種玩法啦。一種就係叫拳獵啦，拳頭嘅拳啦。
另外一種咧叫做盤鬣啦，盤旋個盤啦。點樣為之拳鬣咧？拳鬣就係咧，如果你哋有見過一啲鷹鬣嘅表演啊，或者一啲照片嘅時候咧，你都會見到咧嗰個鷹鬣人咧，佢會喺架鷹嗰隻手度咧，戴住一隻手套，一隻好特別嘅手套，睇落好似燒焊手套咁樣嘅。咁其實同燒焊手套有啲近似咧，因為佢係用牛皮或者一啲好厚嘅動物嘅皮嚟做啦，嚟保護嗰個鷹鬣人隻手啦。因為呢啲猛禽咧，就算你馴服咗佢之後咧，佢嗰個腳趾都係好利嘅，佢啲指甲。咁樣有時如果佢一緊張或者佢興奮，佢一收緊嗰個腳趾嘅時候，如果你係冇手套保護住你嘅手咧，咁係會直接貫穿你個手掌嘅。咁所以你要戴住呢個手套啦。而所謂拳鬣嘅意思咧，就係你架住隻鷹喺你嗰個拳頭喺個手套上邊啦，一路咧喺一個草原啊，或者喺一個樹林裏邊去行啦，或者騎住馬。依家現代嘅時候咧，甚至乎會揸架4驅車啦。咁樣你一路行嘅時候咧，你可能會配合隻獵狗去用佢嘅嗅覺嚟揾獵物啦。揾到嘅時候咧，就將獵物趕出嚟啦。而企喺你拳頭嗰隻猛禽，例如一隻蒼鷹咧，就會殺出去咧嚟到捕捉呢一隻獵物啦。咁呢個叫拳鬣啦，因為你係用個拳頭嚟架住嗰隻鷹，咁樣嚟開始打獵嘅。而盤鬣係乜嘢意思咧？咁盤鬣咧通常就會用喺隼嘅身上啦。咁首先咧，呢一個訓鷹師咧，佢會放呢隻隼俾佢飛上天啦。咁就會飛到一定嘅高度嘅，有時係幾百米嘅高空啦。而呢個訓鷹師咧就會喺下邊咧配合一隻獵狗去揾獵物啦。咁通常咧佢會用一種比較跑得長距離嘅獵狗啦。例如一個 pointing dog 啦，呢一個指標犬啦，係啦，指標犬啦。咁指標犬佢揾到獵物嘅時候咧，佢定格咗咁樣嚟到指住，用個鼻指住個獵物嘅。咁呢一個隼喺天上面盤旋嘅時候咧，當佢同呢個獵人同埋獵狗合作得多，有咗經驗之後咧，佢就會知道嗰隻獵狗一定咗格嘅時候咧，其實就揾到獵物啦。而呢隻隼佢就會準備咧喺一個比較有利嘅位置同埋高度啦。咁鷹獵人咧見到嗰隻隼準備好嘅時候咧，佢就會叫隻獵狗衝擊嗰隻獵物出嚟，例如一隻山雞啦。因為通常隼咧除咗獵隼呢個 Sacred Falcon 以外咧，大部分嘅隼咧都主要用嚟打鳥類啦，譬如山雞啊、野鴨啊。呢啲咁嘅鳥類啦，咁所以嗰隻獵狗一衝隻獵物出嚟咧，佢就嘣一聲咁飛上天啦，然後嗰隻隼就會喺高空咧俯衝咁樣殺落嚟咧，去爪或者去用佢對腳啊嚟到好似出拳咁樣去轟嗰隻山雞或者呢隻野鳥啦，咁樣嚟擊落佢嘅。呢種就係叫做盤鬣啦。哦，係嘅。OK，咁係啊，幾有趣喎！咁下一集我哋可以了解多啲嘛？可以。了解你菲力你如何開始訓練猛禽啦。好嘅。好，今日時間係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希望觀眾聽眾再繼續收聽。好，係咁啦，拜拜。